啦，大家好，又係有負能量啦。今日又係呢個主題啦，就係初音未來同高達嘅45週年合作嘅綠炸啦。原來咧呢個綠炸咧係上年就喺呢個5月左右出嘅，跟住上年我唔知冇見過啊，就係點啦。不過咧，我就喺上網嗰啲地方買到啦。上網嚟淘 X 啊嗰啲都買，我喺淘 X 買嘅，淘 X 買就買到嘅。買完佢都落咗架啦，好似得一隻啫，佢就買貴150蚊左右啦，都唔係貴好多啫，真係咁啊！你淘 X 啊，應該都揾到嘅，香港應該仲揾到嘅。嗰啲啦，我唔知係正版係點樣咧，應該係正嘅，都唔呢啲就唔係好貴嘅嘢，翻都冇乜作用嘅，就買咗隻翻嚟開箱啦，橫掂上次買咗隻紅色嘅啦，就買翻隻完成埋佢啦，買多隻綠渣啦，就開俾佢睇嘅都係。我真係冇開過啊，買咗翻嚟都佢唔知有冇開過啊？哦，應該都冇開過，唔知真定假啦。啲字都還可以嘅，好似真係唔知。不過要個成品啫，我覺得唔係要個乜嘢可以嘅，唔知有冇用？個應該冇用啊，上年㗎啦，就算有用都冇用，就係咁嘅啫。攞出嚟。出嚟，哎呀，好似唔開個膠紙真係唔得。好，我睇佢都冇開過，紙皮箱嚟嘅啫。又係有衝啦！我真係我上年唔知道，我知道有衝嘅話，我都會買嘅。唔知我上年冇見過，就係俾人掟晒。應該唔係啊，我仲買到嘅，佢俾人掟晒，應該都唔會仲買到啊。要我睇法嘅話都包得幾好嘅，OK 喎。幾開心嘅，點解依度咧咁得意？幾開心嘅，淘 X 買都唔係假嘅，OK 嘅。上年失策冇買到啫，開埋個衝啦，呢個開嘅。哎呀，裝埋個衝啦！揸到好深啊！佢個衝，揸到呢個位嘅佢，就係咁啦。個尺寸同上隻紅渣差唔多，不過好似可愛啲喎，綠渣就好似我覺得。大家對比一下，紅渣可愛啲，就係綠渣可愛啲啦，俾你哋對比一下。紅色可愛啲啦，
定係綠色可愛啲咧？綠色好似冇角，有角同冇角，有個角位喎，得意喎，同埋有啲連針位，差唔多，啲色都差唔多啫，真係。啊，冇胭脂啊！呢隻點解有胭脂咧？呢隻冇胭脂喎，呢隻個樣已經冇胭脂喎，呢隻有胭脂喎。後半兩隻都企得住，後邊有冇分別啊？冇乜分別咁，條葱一樣咁鮮，差唔多條葱。差唔多，兩隻都咁可愛，拍埋俾大家睇下啦。打支燈啦，都幾可愛嘅。你話依個嗰個有乜分別？你話值唔值都 OK 嘅。你話尺寸嚟講，佢都幾大隻嘅，其實講真都幾抵買嘅，即係好似對比有個尺，佢都17、16厘米咗咯，都真係幾大隻嘅，先係。個尺寸嚟講真係。側面有成12咁樣啊，真係都幾抵買啊！個闊度即係我覺得大細真係幾抵買，有成10 cm，係摸落都幾重手嘅。係原來紅色版係有胭脂。馬莎版係有胭脂，普通版係冇嘅。我唔知係咪做錯咗定係點啊？應該係胭脂嚟嘅，應該係真係。馬莎版係特別有胭脂，普通版係冇嘅。都幾可愛嘅普通版OK 可愛嘅。個造型大概係咁啦，拍埋都幾型嘅，唔係我買第二隻就因為我覺得好似拍埋好似都幾型仔咁，一齊擺埋一齊都幾型棍咁好似。有兩隻買晒去咗先至，我比較中意綠渣嘅，其實講真紅渣麻麻地，我覺得綠渣比較得意，我覺得。你覺唔覺得？同埋初音未來幾得意啊，唔錯啊，就係咁講。紅渣綠渣就係咁啦，開箱又開咗俾你睇啦。你睇到依家咧就幫我訂閱咗我先啦，幫手同埋俾個 like 或者同我分享咗出去先啦。不過我知冇乜人分享嘅，幫我 like 咧，同我最少你同我跟唔係訂閱咗先啦，最少都即係話你就算唔 like 訂
訂閱咗先啦，乖乖地大家。唉，冇人訂閱好難搞啊，要成千人。話你就算想話變咗收，即係可以有盈利，都要成千人，我都唔諗噶啦，慢慢儲下啦。唉，上一次好難啊，我覺得。我係有 Twitter 嘅，不過都好難啊。唉，所有嘢都好難。而家啲門檻好高啊，又話乜，又一啲唔拍得，又話唔出得。唉，所以大家幫手訂閱下先啦，唔該晒你哋啦，好冇？就係咁啦。唉，可以買，我覺得呢兩隻咧就可以買嘅，我感受就係好得意。我仲見到香港仲係現貨啊，呢隻。唔中意綠渣就冇啊，真係綠渣上網揾啦，要你自己上網揾啦，揾到嘅。紅渣就我仲見到啲玩具鋪有，頭先我仲見到有。咁買隻都 OK 嘅，我覺得買隻紅渣係 OK 嘅。我買多一隻綠渣真係我喜愛嘅，真係都唔係一定要買嘅，不過都 OK 啊。睇個樣真係 OK 啊，真係話貴少少 OK 嘅。我見到仲有㗎，可以買㗎。呢隻就有現貨，仲有啲鋪頭仲有現貨，可以去嗰啲現時點啊。深水埗好似冇，去現時點嗰個地方買，或者去嗰啲咩地方買咯，有現貨見到仲可以買嘅。呢隻難少少，不過上網買仲買到嘅，就係咁啦。鍾意就訂閱幫手，唔該，係咁，拜拜。